Hello，我係 Tony 啊！嗱，今集咧帶大家講一個小知識啦。坊間成日都話牛奶水。嗱，較早之前咧，我哋曾經都拍過一條片講牛奶水嘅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哋詳細深入解釋俾大家聽。嗱，成日喺五金鋪買到所謂嘅牛奶水咧，即係有隻動物嗰個牌子嗰隻牛奶水。嗱，嗰隻牛奶水其實咧睇翻晒嗰啲 spec 咧，我哋叫做英泥嘅混合物嘅添加劑。其實佢嘅目的咧係令到個英泥咧就有更強嘅黏貼力，但係咧其實成件事裏邊咧係冇一個防水嘅功能嘅。嗱，首先有幾樣嘢啦，首先佢就加強咗佢個 bonding， 即係話英泥沙做黏貼或者做批盪嘅時候，個黏結力係令到佢更加強大。咁但係咧佢有機會就因為乾而龜裂，就要引致到有機會漏水。咁呢隻咁嘅添加劑咧，其實都講到明唔係防水嚟嘅。嗱，好多時咧，其實做臨時防水咧，啲人就會臨時油咗一陣，跟住先再做真嘅防水。但係你揾佢嚟做一個真正嘅永久防水咧，係一個錯誤嘅原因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呢隻嘢其實頭先都講啦，係黏貼劑，即係話加強咗佢個黏貼能力。第二就係佢用嘅時候，個師傅點樣用、點樣溝唔知道嘅，亦都冇一個好明文嘅 spec 或者我哋嘅要求嘅施工方法俾人啦。咁另外師傅點樣倒幾多落去？究竟英泥沙嘅溝法究竟亦都係咪一個合嘅標準呢？其實都會影響到呢個所謂嘅牛奶水嘅質素。咁所以好多時啊，你見到我哋好多個案呢，嗰個企缸又好或者個防水都好咧，就因為佢做咗乾濕沙，因為佢就咁倒咗落去，係咁溝落水沙同埋英泥嘅份量亦都唔係好好嘅時候咧，就令到成個企缸嗰個變咗做海綿，一沖涼就吸水，跟住就會嘔晒啲水出嚟，就引致到漏水啦。咁所以大家要重申啦，如果大家真係做裝修工程或者揾師傅去做嘅時候咧，切記唔可以俾佢做牛奶水，大家要睇佢訂到其他，譬如有啲出名啲嘅牌子嘅防水。跟到佢嘅個牌子，用佢嘅指定嘅使用方法，咁大家咧就可以令到個防水咧得以萬全，或者可以好多年都冇事啦。嗱，今集係咁多啦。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，隨時聯絡我哋。喺呢度咧都同大家講一句2026年新年快樂啦，因為咧其實聽日咧就應該係會過新年啦。拜拜。